記唔記得呢度？呢度係戲曲中心，係啊，戲曲中心睇咩咧？梗係睇舞台劇啦，冇錯啊，係啊，冇錯。睇舞台劇上去話你知，係啊，冇錯，就係咁。即係真係上咗嚟啦，就喺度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個盒仔貼紙相機排隊處，我哋而家趕時間入場啦，攞飛啊，攞飛啊！攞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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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嗰邊攞飛，應該係咪嗰個卡㗎？我哋而家係攞飛飛啊！攞飛飛攞飛飛，咦，有熟人啊！即係坐低咗啦，我哋睇呢個 Y2K 時的綁架，冇錯，就係呢個。呢個場館應該好多張，我哋呢個得到幾個，跟住我哋得到呢個 VIP 用心合照證，就係咁，我等開場啦。搞掂啦，耶！影完開心啊！影翻張 poster 先，影翻張 poster 先，未影，報翻張 poster 先，轉頭見。即係話咁快出咗嚟啦，冇錯，數3聲先，1、2、3。即係我哋又嚟到啦 ，Y2K 前的綁架，高。最後呢邊，就係咁啦，轉頭見。即係睇下咩 souvenir先，呢啲係之前嗰啲嚟嘅，之前嘅我睇而家啲有 T 恤，有收啲跌落漢服會個襟章，有貼紙。有貼紙想影啊！我哋去影啦。八達通攞錢啊！今日增值咗，耶！good， 真勁！影貼紙相啊，耶！好，而家可以喺呢度有咖啡賣，睇下先。咖啡有幾個人㗎？買晒。買晒，幾好係好噴泉嘅咖啡咯，係啊，都可以諗下㗎，真係不落㗎，都冇好多嘢。但係嗰一陣又冇晒喎，都排隊啊！好，我哋買第啲，我哋買襟章，送晒，成個送晒。睇多次先，我哋去睇多次。有貼紙賣。我想要個筲箕灣疊羅漢協會嗰個襟章嘅，一係咁買啦，真高。呢個係肥人的高。Hello， 我想買個襟章，我要買呢個襟章。呢個係啊，係咪八達通都得㗎？係啊，我有八達通啊。60蚊嘅可以拍。搞掂啦，追到嘢。哎呀，唔該你，哎姐，好，我夾住先。哎，唔該晒，哇正啊，拜拜。買咗個襟章，呢個筲箕灣疊羅漢學會，係啊，襟章正啊，我而家等入場。就係咁啦，完場見。
秒，集隊啦，要拉3秒，好，1、2、3，等影相嘅咩？係咁，就係即入去啦，入後台影相，入後台影相啦，最頭見，而家等緊可以影相，即係可能影相即係影完再講啦，影完相仔啦，咁就睇咗我哋嘅第2場 Y2K 前擊綁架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啦，咁啊，聽日就係尾場，係晏晝場3點場添啊，仲要係啊，咁我哋而家數3聲先好唔好？1、2、3，即係3聲之後我就到咗呢度啦，而家係咪上得噶啦已經？咁我上去啦，你睇，上得去啦，我哋上去啦，好，就係咁啦，今日就係睇呢個Y2K前擊綁架尾場，喺晏晝嚟嘅3點鐘尾場，冇錯，跟住又入多次後台影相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唉，咁快又做完晒啦，又完成我哋呢一個睇舞台劇嘅環節啦，冇錯啦。今日都係坐前面啦，邊都係邊評委嚟嘅，唔緊要，都 OK 冇問題嘅，就係咁啦。好，上台再講啦，即係上咗嚟啦。貼紙相，琴日我哋已經影咗啦，唔使嘅。吉紀念品。鎖匙扣琴我哋都買咗個，唔使買。咖啡方面我哋琴日都買咗啦，咩都唔使做，打卡先。我打卡。到啦，人哋影完我哋先打卡。係有呢度，而家影呢度啦。如果影嗰度貼紙相位啦，好多地方可以影嘅，冇錯。我影呢度啦，我哋都可以影到嘅。等陣卡再講，睇埋呢邊先。除咗頭先中間大 poster 啦，隔離有張都 poster 啦，呢邊其實都有嘅，還到去影先。我揾個位先，個罅位先。就係呢個，跟住仲有呢個最尾有 show 出嚟嘅貼紙相嘅樣，你睇下，呢啲簡直係嗰啲咩？俾圖手咗之後，靚嗰啲，冇錯。而家我哋就喺度等出，我琴日買咗襟章啦，我唔買嘢㗎啦。但係原來佢有呢個咯，筲箕灣羅漢學會，係呢度仲有羅漢學會，我而家等入場，就係咁樣，都係呢個位入。好，入到去再講啦。咖啡嗰度咧，我哋琴日就係買咗呢個，跟住買咗呢個，冇錯，就係咁咯。影張相先，影張相。因為其實我真係試嘅時候都知係咩嚟嘅嘛，係咯。咁我哋入場先再講啊，真係我已經有嘢打完卡，影咗相啦。真係入咗嚟啦，到咗啦，第一排好似完場見。3、4年，跟住陪我玩咗半年咁樣，佢哋慘啲。多謝晒大家啦，咁啊希望有以後有我哋啦，希望啦，有我哋嘅時候都希望有你哋啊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好，你有咪？我呢個講啦，我
終於最後一場啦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 show 咧應該係真係雲浩影咁嘅年紀去做嘅。我講我啊，咁啊你都知我一把頭髮一把年紀㗎啦。其實今次捱一個咧，真係靠晒呢啲全部台前幕後嘅人，少一個咧，我唔好話做呢個 show，我根本連排練嗰個時間都過唔到，我真係真心多謝佢哋。另外好想多謝咧就係阿星同埋阿超。佢兩個咧直情係一個生理同埋心理嘅教練，日日喺我耳仔邊話，他叔你得㗎，他叔要唔要按摩啊？他叔你點啊？他叔要點啊？冇向我死咗嘅。另外好想多謝，因為我哋呢個戲除咗動作多之外咧，有好多 quick change 你哋係估都估唔到咁困難嘅。我好多謝幫我日日 quick change 嘅 Ann 啦，同埋阿 Josie， 特別係 Ann 啦，我諗我近期幫我付最多嘅就係呢個女人喎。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咁仲有雲浩影啦，仲有霞啦，成日都喺我側邊講頂住啊，頂住啊。雖然佢冇講老坑嗰兩個字，但我知㗎啦。真係好多謝你，我捱過咗啦，媽咪。你有嘢講，咁我有嘢講啦。有咩嘛？有冇咩啊？有啊。你有嘢講，我都有嘢講。我入咗行都好多年啦，喺個唔同界別都插嗰啲，即係擺嗰啲腳毛喺度啦。唔知點解咧，今次呢個 company 所有人由化妝啊、導演啊、演員們啊、artist 們啊，做服裝啊，所有人咧唔知嗰啲愛咧唔知邊度嚟嘅喎，根本都唔識佢哋嘅。即係嗰啲咁嘅 TS crew 咧，黐線一日到黑，你會唔會抽筋啊？隻手有冇事啊？有冇舊患發作啊？幫你搞呢一全部男仔嚟嘅。化妝整頭同埋服裝都係女仔嚟嘅，冇乜點理你。我都同佢哋講過，我就話點解呢個 company 咁有愛嘅，同埋我哋嘅膳食咧係黐線嘅，永遠唔會餓，永遠排練嗰陣時一去到話要熱狗要咖啡啊，要hamburger 咁樣，即係一定唔會餓。嗰種愛咧係谷到咧幾個月以嚟，我就琴晚瞓上床嗰度諗，突然間聽會冇咗。咁點啊？諗住咁好，我就覺得好感觸地話，希望呢個 company 嘅人，我哋江湖會好快再見，得閒嚟我屋企飲嘢，我哋完咗個 show 唔會唔再見面嘅。好啦，咁都嚟到最後啦，都要講翻啲係啊，感性啲，最感性、最會流淚嘅説話，冇錯，就係仲有啲貨喺門口未賣晒。包括竟然令我好 surprise 嘅係虎蛇咖啡嘅 fruit punch 味，係特登為咗呢個 show 做 fruit punch 味，做咗少量嘅咖啡豆。嗱，你哋唔買，轉頭又喺度追殺我，幾時有貨？幾時有貨咁樣？跟住入咗又唔買，成日都係咁，次次都整蠱我。好啊，咁啊同埋仲有 T 啊等等啦，咁希望大家支持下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去最後一場啊，希望你哋可以幫我哋留個倩影啦，用你哋部機。咁啊，拎你部手機出嚟，同我哋影張合照啊！好。完啦，完結啦，做乜完先？完結。完你嘅麥當。好，冇咪啊，你叫啊！好死喎！好啊！我哋今個班就再見啦，聽晚10點啊！聽晚10點有好多人上我哋節目啊！係啊，唔好講係邊個啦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呢班啦。做多次俾你睇，聽晚10點。好，多謝。Thank you。好，快除低先，快除低先，快除
住隊先，就喺度排住隊先。呀，就係呢個，呀，好，轉頭見，好，影完相啦，今次真係圓滿結束啦。咁我哋翻到先再講下，我哋今次嘅感受，同埋介紹我哋買到嘅故事啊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哋翻去再講啦。即係翻咗嚟啦，睇完呢個 Y2K 前的綁架，今次呢個場刊真係好特別嘅，即係諗呢要睇好多場你先可以坐一齊，因為我睇咗3場，咁樣呢每個位裏面呢都有一個咁樣嘅，就係場刊嚟噶啦，每個演員都有一個，所以如果你真係要齊嘅話，要睇好多場，咁我哋得3場，所以得3個，係啊，你見到呢，其實佢每一張後面呢都係一個簡介咁樣啦，咁而佢哋呢。你咪見到佢呢度有個封口嘅，係嗌你搣開㗎。每一個搣開，原來佢哋都咬住唔同嘢㗎。你睇下，哎呀，我哋得3款嘅，所以真係唔多，只得3款，就係咁樣嘅咯。擺翻上去先。咁跟住有一場呢，係朋友仔幫我哋買嘅優先啊，優先飛呢，我哋可以喺 VIP 個飛嗰度一次過就晒3個襟章啦，齊晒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呢，因為我哋坐嘅係 VIP 嘅飛啦，咁所以我哋呢，好幸運地呢，我哋睇過一場，我哋睇3場啦，其中有一場第一場睇嘅第一場嘅時候，即係唔係第一場啦，總之我哋嘅第一場啦，咁樣呢，就有嗰張影相嗰張卡呢可以嘅，之後就冇嗰張卡了，所以呢個都係個紀念嚟嘅，你睇下。合照證嚟嘅，咁跟住咧佢有個貼紙相機噶嘛，我哋影咗貼紙相，跟住然之後我哋買咗襟章，因為呢個係筲箕灣疊羅漢學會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今次呢個咧古仔咧都幾好唔錯嘅，佢係一種好似回憶咁嘅片段咁樣啦，又去翻講翻之前咧，又講翻而家，講翻之前，講翻而家，咁當中就帶咗一啲都好溫馨嘅感覺啦，同埋好多回憶啦，同埋好得意啦，有跳舞機啦，影貼紙相機啦，仲有好多嘢咁樣啦。真係算唔錯啊，係一套唔錯嘅舞台劇嚟嘅。唔覺咁就做晒啦。好多謝所有台前幕後嘅所有工作人員啦，冇佢哋就唔會有呢一個 Y2K 前的綁架呢個舞台劇嘅出現噶啦。我期望下一次三叔公園佢哋3位又有新嘅舞台可以俾大家睇。就係咁啦，好。多謝大家收睇先，嗌朋友仔最緊要，嗌朋友仔同你一齊 subscribe 我同埋 like 我，仲要撳我鐘仔，叮，咁我就有新片，你就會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。